新年啊、釀鯪魚呢啲咧，拜神啊，係個配菜啊，好好食㗎。有筋有仲有筋嘅喎個牛腩，呢個係牛腩啊嘛，冇錯啊嘛。少量嘅芫茜味，少量，同埋仲見到啲豆腐嘅形狀喺呢度嘅。佢寫嗱100搭地鐵口，意思咩咧？我估係100米啩。廣州業主急售有，好多廣州業主急售。星期六嚟嘅，同老婆去佛山，我哋去睇人寫揮春。咁另外咧，今日勁啊，富人海一到節假日就大塞車。不過呢種現象咧，過多幾日就見唔到㗎啦。到時會好疏落咯條路，因為個個咧揸晒車翻鄉下啊嘛。係珠江大橋喺度翻新中，準備起條高鐵，而家就整成咁啦。以前都係行火車嘅，以前行火車都係。以前行慢嘅火車，以後就行快嘅火車。準備行高鐵。呢個就係舊嗰條，中間嗰條係舊嘅，即係呢一個。係啊，呢一個就係舊。中間黑色嗰個，呢個新嘅高起呢個。呢個新。高鐵咯。不過咧，整翻個樣都係整翻舊嗰種設計。你唔通再整條海印橋？冇理由嘅。學董橋嗰種。今日咧，我哋係行條新路，廣佛新幹線。快好多，話咁快就嚟到南海啦！南海路、洞庭路、穗鹽路就係南海啦。咁再去咧就佛山，即係我哋會而家叫禪城。係啦，先經南海。先經過南海先到嘅。廣佛光珠高速，如果我哋要去江門啦，行呢度都可以嘅。不過通常會行翻金沙洲上邊嗰度。哇！嗰個冇啦。都唔係。開咗都差唔多1個鐘啊嚇！有見到呢啲咧咁窄嘅路啊，似翻到去越秀啊、龍津啊、廣州老城區嗰啲咧，就講明嚟到佛山了。老城區啦，即係祖廟嗰度啦。好窄嘅呢度。佛山啦，呢度叫做普君花市，熱鬧嘅喎。等陣有機會過嚟睇下。係咯。我哋先去食咗嘢先，食完嘢再過去睇人寫揮春，寫完揮春再行過嚟都得嘅。有位可以停。如果前邊有停車位咧，我哋就會停車。不過可能冇錯。係啊，嗱呢度係似廣州㗎嚇，阿姨完全唔使睇交通燈嘅。哇！真係老當益壯，順利嚟到佛山啦嚇，因為車少好行，咁但係咧就都算好㗎啦。今次其實開得係啊，都冇俾人喺後邊cut 線嘅時候逼，咁啊開得慢俾人逼嗰啲唔算㗎嚇，梗係啦。我試過開領克開到好癲啊，都俾人逼得嗰啲人傻咯。我睬佢都傻啊！我話先係啊，我哋去食嘢先啦。前邊係金源酒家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嚟自香港嘅咧，都可以咁做嘅。佛山係好有味道，尤其如果你屋企有人係佛山人士嘅咧，揸車上嚟啦。佛山係好似廣州咁咧，停車都係貴嘅，同南海就唔同啦。先頭我哋停嗰度，喺嗰度有叔叔收錢嘅，咁啊都係20蚊，10蚊2小時咯，都算抵嘅。係2房1廳出租12蚊，同廣州差唔多咁嘅感覺。係啊，呢啲咁咯，仲夠啊！你信箱？
而且有條老街嗰啲屋咧，仲舊過喺廣州見到嗰啲嘅咯。但係咧，我感覺咧喺佛山呢度啊嚇，嗰啲舊屋咧，即係呢啲殘舊嘅屋咧，係有生氣過喺廣州嘅。咁同埋咧佛山人咧就唔同啊，南海啊、順德啊嗰啲，嗰邊咧就係揸車比較多㗎，方便啲嘅公共交通工具相對冇咁發達。但係佛山咧就唔同嘅，佛山係幾依賴要坐巴士㗎。咁我哋就嚟呢度食午餐，唔知有冇位啦，冇就隔離應記咯。啲新年氣氛都係好似廣州。哦，呢度仲有房屋出租，又或者買床上用品。我覺得佛山咧有好多嘢咧保存唔得啊，嗰啲傳統啊仲保留得比廣州要好啊。廣州咧已經好少見到好似呢啲賣呢啲啊，新年啊、釀鯪魚呢啲咧拜神啊。拜神用嘅，點解咧？有魚，又或者呢啲大包三寶15蚊3件嘅，呢啲都係用嚟拜神嘅，煎堆。依忙得不亦樂乎，而且咧都係聽粵語嘅，角仔啦、蒸糕啦、豆沙角啦。廣州咧好似呢啲鋪頭咧，海珠區有一間，哇排隊排到不得之了。其實佛山咧就會多好多嘅。食咗嘢先，上邊食飯。呢度咧又係推車仔飲茶嘅地方嚟嘅，金源酒家。不過而家就係食飯時間咯，好傳統、好懷舊嘅。嗰張台好冇咧，係嘛？窗邊嗰張啊。而家係11點，咁啊金源酒家呢度，金色嘅金，水源個源，源源不斷個源，幾好意頭啊！咁啊呢度咧有得飲茶，都有食飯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哎呀餐廳我唔想食啲小食咧，樓下隔離有應記，又或者斜對面有大笨象，咁咧都係食啲傳統懷舊嘅點心啊、小食嗰啲咯。即是話，如果你喺廣州食嗰啲咧，都覺得意猶未盡嘅，都仲滿足唔到你喎，唔知點解過嚟佛山呢邊。咁啊，如果都冇滿足得到你咧，咁就你啊要求好高㗎啦嚇，好勁㗎啦。呢個咧就菜譜啦，哇發菜湯，冬菇發菜湯，係咪？整嘅風味。我哋今日要嚟食雞嘅。呢度仲有呢個，呢個係咩意思咧？呢個湯係2到4人用。燉品啊25蚊一位，鮮奶燉魚頭啊，傳統燉元蹄68蚊，菊花煎鱔片168，好懷舊。柱侯雞預訂啊喂！我哋就係為咗個柱侯雞嚟食嘅喎。咁咪要呢個咯，白切鵝咯，係風味白切鵝咯，係。再睇下先，香酥雞都好，香酥雞都好啊。炸嘅喎。炸啦，係嘛？腰果蜜汁骨，你有用腰果，而家好少用腰果喺市區嗰啲餐廳。夾網卷，哇！呢啲聽都未聽過，我大概估到咩樣嘅，估嘅啫。非常好啊！鬼馬魚腸缽，即係焗魚腸啦。蓮藕餅，佛山咧，我覺得就會遊客感覺多啲咯，即係唔應該咁講，係遊客會更容易融合，因為順德咧好多時候都係講翻順德話，你聽唔翻。而家順德好遠，佛山更似廣州，更近廣州。麻婆豆腐、油菜咁啊，都係30-40蚊啦。羅漢齋，食個羅漢齋過年咁咯。佛山係更啱我哋啲口味嘅，睇下交通路線。咁如果要去順德嘅咧，基本上你都係要揸車嘅。順德都好大，佛山就會好啲嘅。佛山係城市，即係舊城嗰種感覺，坐地鐵過嚟都好方便。如果我哋去到西朗嘅話咧，坐多4到5個站就過得到嚟嘅啦。咁今朝我哋係揸車嚟嘅，就唔係坐地鐵。主要都係佛山啊，舊城區我諗過，好多旅遊景點咧都係會有地鐵連通得到嘅，唔似順德。順德咧坐地鐵就相對冇咁方便嘅，又要再深入再下邊先揾得到咯。早茶10點半係嘛？10點半就食中午飯。係，我哋係諗住係食中午飯。係咯，個賣相幾好啊，枝竹已經好吸引。好少啲一道菜式咧，
係個配菜啊，好食㗎。佢係有筋有仲有筋嘅喎個牛腩。呢個係牛腩啊嘛，冇錯啊嘛，係咯。哇！啲醬汁，嗱，我唔係講嗰間唔好啊，嗰間都有嗰間嘅優勢，嗰間佢又好似係天海。天海咧就再舊啲，冇咁多窗嘅。唔係你唔可以咁比，兩間都可以。係兩間都係必嚟嘅。必嚟嘅。必嚟嘅。兩間都係必嚟，因為我哋通常去嗰啲都係要必去嘅。以前我哋細個去茶樓食飯啊，咁啊上白飯咧。佢係唔會好似我咁樣成碗揸落去俾個客人噶嘛。而家廣州好多都係咁啊，有啲星級酒店咧都係會攞個透明嘅蓋蓋住嘅。好正。咁咧先頭咧上飯嘅時候咧就攞個碟仔格格咁蓋咁咯。嗰個牛腩炆得好好喎。係啊，炆得好好嘅。白飯再配啲腐竹，哇！好食啊！個牛腩炆得好啊！係啊，兩種唔同嘅。唔同食法。嗰啲咧就味道複合啲，濃啲。呢種啊傳統味。就係柱侯醬，主要你食得到嘅就係好食啊！嗰啲汁撈飯好，又唔會太鹹喎。有啲啊煮到好鬼鹹嘅。佢唔會和味啊，係啦，和味就係呢啲傳統嘅飯店，傳統嘅做法。有啲新式嘅唔好食嘅。落辣椒咯。嗱呢個冇辣椒。都好食。分量都多。鯪魚。功夫菜啊。係咯。首先係釀鯪魚。將個魚挖空咗，攞啲肉出嚟。冇錯。跟住咧。就釀翻入去。嗱，老婆講得啱啊！釀完仲要煮翻個芡汁落去，幾多功夫？呢種嘢收你40幾蚊。40幾蚊條魚。係啊，清蒸一條都。仲咁大條鯪魚，其實都好多功夫嘅呢啲嘢。你要食呢啲啊，傳統老字號嗰啲。佛山。真係要嚟呢度。佛山要早嚟啊，冇位。今日老婆開車，我都話不如早啲出門口啊。我開車好慢啊。好和味個牛腩啫，唔係淨係得個鹹同埋佢唔需要落辣椒。廣州餐廳咧要求快，快有快口啊！呢邊呢啲咧就要講功夫，教佢呢個呢嚿啊。一日收你都40零蚊，你都係咁蒸嘅。仲有啲洋葱，通常鯪魚咧都係煎過先好食，好少會清蒸嘅。咁啊刮咗啲肉出嚟，釀翻落去。好似食緊鯪魚球咁咯，咁啊裏邊係塞咗啲花生嘅，裏邊有啲花生粒嘅，冇骨嘅，照有味嘅。咁多功夫，多功夫嘢越嚟越少人做。廣東話多功夫咧嘅意思就程序比較複雜咁解啊，亦都咧即係程序一複雜啊咁啊，係啦。就好少人做嘅。我講如果啊，而家個人仲喺香港，即刻上嚟，咁點辦咧？永東巴士買飛，1點半鐘有車，中港城，經深圳灣喎上到嚟5點。如果今日太趕咧，聽日啦。都係1點鐘車嘅咯。我即係最早嗰班車都係呢個鐘數。咁佢咧就停到去佳寧拿酒店嘅，又或者如果你去開廣州，咁去廣州巴士線路梗係密過嚟佛山嘅，好密嘅，半個鐘有一班嘅。2蚊雞嘅就地鐵。坐地鐵過嚟，因為咧。廣州地鐵就唔貴嘅嚇，我未試過坐到10蚊以上，好多年。冇10蚊呢條線啊！有，但係好多年去增城嗰啲咧，好耐未坐過，7蚊已經係好貴嘅，可能5、6蚊到啦。5、6蚊到。如果
海珠廣場地鐵站，即係我成日推薦大家華夏大酒店嗰度咧，嚟到祖廟1個鐘頭6蚊雞只需要，已經係第二個城市嚟嘅，坐成個鐘頭地鐵先係6蚊。我哋早幾日喺白雲機場翻去廣州市中心翻屋企都係啦，7蚊。喺度吉隆坡嗰度啊貴啊，10幾蚊啊。不唔佢哋嗰個唔同啦，佢嗰個好似類似火車咁嘅嘢。啱啱蒸好老少平安，我老豆以前成日煮嘅。幾耐未食過？係呢啲就叫個名又好啦。預乜鬼制啫就？係啊，老字號茶樓冇預制呢樣嘢。冇嘅。真係。咁啊，老少平安咩意思咧？就係豆腐啦，同埋魚。咁咧，即係老人家同埋小朋友都可以食得到咁解。咁啊，有少少豉油油幾條葱咁啊，好簡單。其實各位觀眾喺屋企自己都可以煮得到。嗰啲油好香。甜嘅，係啊，好甜啊。甜嘅？好食過我老豆煮好多。梗係啦，大佬。人哋呢啲係啲大廚嘅出品。嗱，因為你咁嘅豆腐咧係會有腥味㗎。咁咧，我老豆煮出嚟咧就好有豆腐嘅腥味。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煮屋企係咪？但係呢個係甜嘅喎，都有少量嘅芫荽味，少量。同埋仲見到啲豆腐嘅形狀喺呢度嘅。有呢啲懷舊嘢。成台都懷舊嘢啊！就係嗰個牛腩。唔係呢個味。相比之下，個味道懷舊嚇。呢啲嘅做法懷舊，咪就係今日食唔到柱侯雞，因為佢係要預地嘅。佢幾段都有。佢呢度有風味雞。風味雞。隻雞應該好啲。咁啊價錢都唔貴。係，廣州人就係要食雞。飽飽最終埋單143蚊。抵食啊！老少平安35另外兩味都係48蚊咯。我仲有2個茶位，就係咁簡單。豆沙角我好耐未見過，我睇啱咗呢邊咯。哇！夠懷舊啊！啲夠晒懷舊啊！啲名都馬拉糕、鹹水角、豆沙角，晒嘅大福餅，即係西樵大餅咯。嗰度仲寫大福餅啊！係啊，我哋以前係叫大福餅啊。千層糕整得幾靚，30蚊一底。不過你阿媽會煮啊，唔好買，冇必要。有咁大嘅馬拉糕，成底嘅大嘅白糖糕25蚊係細嘅。行啦。大盤菜啊，4到6人份，400-300。咁啊呢度咧，隔離咧就係應記啊，應記麵家西湖雲吞羹啊，呢個好聽都未聽過。我睇下咯。而家呢度叫普均西路，咁啊普均北路咧就已經有地鐵站㗎啦。A 出口出嚟，經過兆祥公園。福寧路咁一路行過去福寧路先頭嗰度啦。係啊。即係你如果嚟呢度嘅，你就坐如果你喺廣州嚟，你就坐到嚟呢一度。普均北路。行過嚟呢度得啦。咁啊，下一個站咧好近啦，就係祖廟㗎啦。或者你坐多個線嚟呢度，呢條叫廣佛線啊。嚟大灣區點能唔能夠嚟祖廟咧？係咪先？我哋咧依家就係去前面行下花市先，就喺前邊嘅啫。我會覺得奇怪，如果佛山都有花市，梗係有啦。深圳都有，點解佛山會冇得㗎？都係會買啲桔翻去嘅，但係我哋大灣區啲習俗都係咁噶啦。廣州咧就好似會再逼傑啲、緊迫啲嘅，即係節奏會再快啲嘅。路都係電雞。嗰啲電雞喺後邊追住你咁樣煩到不得之了。呢就啱啱好。啱好。佛山咧，我認為喺大灣區啊，除咗珠海冇得講，佢全部唔俾開嘅之外，管電雞係管得最好嘅一個城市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專門畫咗條路俾電雞行嘅。係啊，係好早嘅事情已經係咁噶啦。咁你話有冇鏟上行人路都有啊，但係冇咁多啊。其實珠海嗰個位置麻麻地嘅，喺個前北道村後嗰度。係啊，又俾座山擲住咁樣樣。啊，個又有海又打風。嗱，好似外邊咁樣，人哋嘅電雞咁樣行出去，佢習慣咗係咁啦，佢就唔會話亂嚟噶嘛，唔會鏟上行人路噶嘛。
咁行人路點解會有得停車咧？人哋批准咗嘅嚇，呢個係佢哋大樓呢棟物業嘅自己嘅地方嚟嘅。佛山咧係真係成個大灣區管電雞管得最好嘅，冇太多好似而家行緊呢一條路咁咧，佢喺人行道係專門劃多一個位出嚟，俾嗰啲單車行去。喂，單車你話你中意行邊度啊？係咪？你又有停單車，咁你行人行呢度都唔至於話行唔到啊嘛。我哋咧就過對面嗰度行下個集市啊、花街啊咁咯，應該叫普均市場。有生活氣息，亦都唔會話好似好荒涼啊，冇人氣啊嗰啲咁感覺咯，恰到好處，但係又唔會係太過擁擠。要地鐵又有地鐵。係啦。喺嗰度睇下市場。係啊，去嗰度睇下個市場有小食添喎，呢個係湖北美食啊，襄陽牛肉麵啊。雖然係賣外省食物喎，但係咧個老闆係講粵語喎。山燙吊龍粉面就熱鬧啦，咁樣嘅喎，一個趁墟咁咯。喺路邊啊已經見到有人買煎堆，蔗賣添，15蚊一條。過年要食蔗。而且嗱呢啲啊就新年寓意好啊，有葱開咗花嘅葱，同埋生菜，寓意啊發財啦、聰明啦。喺我面前咧，呢個樓盤睇上好似幾好。廣州業主急售，105萬咋，萬幾蚊一方啫。萬鬆啲咯，二手㗎嚇，16年。普均新城啊，幾大個樓盤，樓下又咁旺。係啊。踩部電雞去邊都得啦，飲個早茶。鏡頭正前方呢個可能新啲嘅二手盤少啲，12000蚊一平方，咪88萬就可以買到71平方。廣州諗你都唔好諗。好遠，增城都未必得。啲咧得個西關大屋嗰啲啊，唉，好鬼舊。你同呢啲比，斷估呢啲住得好過西關大屋啊。舊到咧好舊嗰啲啊。嗱，增城咧就外省人啊，中意去嗰度住啊，嚟到廣州，因為嗰度點解咧？話晒都係廣州嚇，佢就好威啊咁樣嘅。我哋廣州人梗唔使嘅，如果真係要買屋咧，首選佛山呢度1萬蚊，萬幾嚇。幾好啊！即係對面嗰啲斷估都唔使1萬蚊嘅。個花市，行花街嚟佛山行花街嚇。因為佛山行花街咧，咁啊梗係冇廣州咁隆重。廣州有風晒路，有這樣那樣嘅。咁但係咧佛山呢邊咧就興行通濟嘅。咁啊，但係花咧都會有得賣，有賣下桔啊咁咯，賣下呢啲芍藥係嘛？呢啲咪叫芍藥？百合，或者賣下嗰啲掛飾啦、大可以美食啦、成盤桔啦，全部都係桔啦。又或者後邊嗰啲老闆唔敢保證開唔開到花，已經有啲開咗嘅水仙啊，都全部都係蝴蝶蘭。咁嗱，蝴蝶蘭咧，年我都要講一次㗎啦，就係你可以自己翻去 DIY，咁啊你有心思嘅咧，又識嘅咧，咁又買個盤翻去，下邊咧就係有好多一珠珠一槍，我哋會叫做，咁啊你又揀啲顏色啦，翻去咁啊幾多錢咁啊傾啦，傾完之後咁啊自己 DIY， 你中意白色，中意雅啲嘅，中意喜慶啲嘅，咁啊紅色各種都有嘅，咁甚至乎你仲可以隔離拌啲花喺隔離啊，咁就擺到叻嗰啲咧，擺到7月份得嘅係。話實説啦，除咗廣州嗰啲啊老城區嗰2-3個花市咧，其實好少花市會有咁多人嘅。我哋甚至乎包括芳村，其實有啲都冇咁旺人氣嘅。咁啊滘口就例外啦嚇，真係賣花嘅。就真係賣。但係如果講到花市咧，呢個都好旺場。呢啲先至叫花。呢啲係真花市啊！廣州嗰啲叫趁墟。唔係趁墟，係俾啲遊客。係俾遊客影相打卡，呢啲係真買花嘅。哇！幾大盤桔，幾大粒桔，我種呢個去喎。矮腳啊！38咋，抵買啊！
講價68嗰盤，好多果㗎，好多果仲未熟。呢棵價靚啦。但個盤可能自己要翻去換下佢咯。咁啊，仲有咧，如果係爛啊，其實可以揾張紅紙黐上去都得嘅嚇。你話靚啊，咁啊面前呢啲靚個盤我講個 DIY 啊，嗰個蝴蝶蘭整到咁啊靚啊。不過我覺得，因為佢係做展示啊，梗係要砌到5顏6色啦，2到3種顏色，而啲顏色咧有漸變嘅就最好咯。嗱，譬如左下角左邊嗰盤啊幾好。盤翻去，係的盤翻去都得，因為有揸車啊嘛，仲可以買啲桃花，買咗四季桔都要呢個價，都要呢個價喎，可以嘅。其實我哋都嚟買桔買到咧，不過屋企咧就最好唔好擺2盤桔，一盤唔夠嘅啦。屋企買咗，有完成一單大生意，幾好。咁同埋咧，我咧就好少會再用現金。大家一路睇我頻道都知嘅。大家上一次睇我攞啲現金出嚟幾時咧？我都唔記得咗。馬來西亞唔計啊，個菊花好靚啊，蟹爪咁噶。就算下邊啲葉都唔係話好殘好爛啊，好靚啊！真係。我哋樓下貴啊！樓下梗係貴啦，我哋屋企樓下嗰啲點解貴咧？幾個原因，一係廣州，第二個咧因為老人多啊。咁咧佢係唔會自己搬，包括我老豆都係佢就包埋運貨，咁咧就 double 咁滯啦嚇。同埋佢又問你誒地址之後咧，佢就晏少少送過去嘅。呢邊又係賣桔嘅。哦，佢將佢分成一個區一個區，呢邊就賣桔嘅。咁嗱，如果即係農曆新年咧，再要買桔咧，就係今日㗎啦，或聽日。因為今日咧係法定假期，農曆新年之前啊，最後一個法定假期嚟嘅。咁你話星期日都得，聽日咧就要開工。成個呢個係橙嚟㗎係嘛？定係檸檬咧？菜係喎，咁啊寓意又勤力啊，又聰明啊，仲有隻蜜蜂添，係喎，一路都係連綿不絕喎。咁睇嚟咧，好多佛山人咧係專門嚟呢度買花都唔定嘅咧。嚟睇樓價先，對面呢一堆咁密嘅佛山好多呢啲樓盤嘅，大家估下呢個價錢？佢寫嗱100搭地鐵口，意思咩咧？我估係100米㗎。廣州業主急售有好多廣州業主急售喎。咁即係講明好多廣州人嚟買啦，100萬。呢度仲有個巴士站，咁我睇你住廣州邊度啦嚇。如果你住到天河咁嚟呢度係麻煩啲嘅，但係如果你話住到荔灣嗰啲咁，其實我覺得呢度幾舒服㗎。咧，好似我哋咁去住慣咗城市咧，尤其我啊，即係有時候咧搬得去冇乜人嘅地方咧，係真係唔係幾慣嘅。每鋪出去咧都要有一部電雞，又或者開車，真唔慣㗎。咁啊，有時住翻啲城區啊，落嚟就係有得食雲吞麵嘅，行幾步路我有㗎啦，有啲人氣嘅咁咯。不過佛山係俾得到你呢種感覺嘅。呢啲食鹹金桔，喉嚨痛最好啦。以前阿婆婆成日醃嘅，每年都會醃。即係你佢過咗年之後，你咪摘咯，摘咗之後攞啲洗乾淨佢，就攞啲鹽嚟醃。至於呢邊咧，仲有好多，都不一一使數了。南莊地鐵有好遠㗎，灰旗路就近啲啦。咪幾個點㗎嘛？祖廟博物館啊。即係佢嘅意思，你可以喺呢度上車。呢幾個上車就去澳門。去澳門啊！拱北口岸19蚊9啊。係啊。哇！嗱，如果你喺拱北口岸，你又可以坐過嚟。係啊。呢度係翻去澳門嘅。又對比廣州嘅停車費係嘛？600蚊一個月咋？我哋嗰度係1000幾啊！1300仲要係託關係。反正翻到去就要1倍。係啊。就係咁啊。600蚊啊！停都係停6蚊一個鐘嘅，前2個鐘6蚊。仲有咧，樓價又1倍，唔止啊！唔止1倍，3倍咁滯。3倍啊！2倍半咧。係啊，停車費就1倍又平翻。哇！啲桔就抵啊！啲桔，哇！你一支沙抵買喎，68啫，多唔會貴啊！前邊有桃花啦，呢度花咧貴就不貴在個花，貴在咧你間屋有冇咁大。係啊，
但凡大少少、細少少嘅等唔落嘅，因為咧佢要擺得靚咧，你誒冇理由擺住喺個廳中間噶嘛。不過喺佛山我可以買到個桃花，擺喺個呢幾個廳個角落頭度。係啊，係嘅，係啊，係嘛？呢棵你冇睇佢咁嘅一拆開，哇！成棵開晒出嚟咁樣樣，但又真靚啊！掛啲嘢上去，下邊啊再擺埋一啲蝴蝶蘭咁啊，非常之好。個花市真係好大嘅。呢邊仲有呢度乜嘢？10蚊一盤蝴蝶蘭一槍，15兩盤添嘛。呢啲就可以翻去自己 DIY 嗰種咯。15兩盤都可以。係啊，15兩盤幾好嘅。慢慢。識揀嘅咧就要慢慢睇，要揀心頭好咧係一件好開心嘅事情嚟嘅。喂，呢啲開唔開得到㗎？15蚊兩槍。15兩槍。嗯。點樣賣啊？旺啊！佢呢檔咁啊，除咗賣花咧，仲有賣呢啲嘅食物啦。因為農曆新年咧，屋企冇嘢食啊，買定啲花其實都唔係一個唔啱嘅決定，全部都係賣呢啲燈籠啊，紅色嘅。中國人咧紅色咧就喜慶啦，全部都係紅色嘅。買啲揮春啊，翻去貼下咯。今年蛇年咧。我不跟你回家，走。仲有維他奶喺度做 promotion 添，仲有個財神喺後邊。有呢個勁啊！喺佛山先見到嘅。喂，你睇下嗰個單車尾後邊仲有個藤椅啊！呢啲咯，你有冇坐過咩？梗係坐過啦，咁坐幾多？喺我哋嘅頻道咧，有位觀眾曾經留過言，佢就話：香港人嚟嘅，佢已經係移居咗翻嚟佛山呢度置咗業㗎啦。咁啊，最大嘅感受就係平咯，屋又平啦，節奏又冇咁急促啦。佢哋啦，廣州而且咧係好容易習慣得到，同聲同氣啊嘛。你去到順德啊，或者再遠啲啊，都難免啊有啲口音。呢度係幾乎冇咯。地鐵站啊，我講呢度附近。中山都冇啦，中山都未有地鐵。珠海夠靚啊，冇地鐵，但係佛山就有啦。有賣菜嘅，蘿蔔仔，仲有呢啲葱，有花嘅葱，菜心，我屋企有好多。冇啊，要買啦。有哇，咁大嘅市場噶喂。哦，行下啦。係啊，普君北市場，然係賣水果嘅。過年啊，要買啲水果啊，過年車厘子啊，士多啤梨啊，火龍果啊，紅色嗰啲咧意頭好、寓意好嗰啲咧就好賣。呢邊啊就係講呢個市場啊，第度唔知嚇。佢啲燈咧都用翻白色呢種，唔似廣州一早換翻晒紅色嘅。年桔8蚊，呢啲係拜神嘅。有超甜提子4蚊半嘅喎，砂糖桔6蚊半。椰菜花台山1蚊半，青框豌豆啊，豌豆啊7蚊8。豌豆等菜嚟㗎。過年又好啦，係咪？而家係賣緊7蚊8，好意頭啊！過年要10幾蚊嘅，我哋都見過中市市場。好貴啊！過年10蚊攞埋。好似一對山咁嘅椰菜花啦，1蚊半呀。雲南小瓜1蚊，呢啲市場咯，平唔平一回事。首先佢唔會貴，第二咧全部寫晒價錢嘅。未批皮啊馬蹄啊5蚊啊，嗰個慈菇4蚊，燜雞好啊，蓮藕3蚊。買啦，粉啊！粉得唔得㗎？靚啊！呢個要斬一半得咪㗎？得㗎，你攞邊嚿？嗱，呢邊仲勁，仲有慈菇丁添。好意頭啊，嚇！因為擇年啊，場都幾大嘅喎，諗唔到喎，下次有機會可以再嚟嘅。
除咗呢個咧，就東方商場隔離嗰度仲有大市場，呢啲咪好咯。不過佢就唔似啊廣州嗰啲龍津路以外的市場啊，個肯定係冇咁企理㗎啦啊！即係唔會話成日請個人喺度掃住地咁咯。3蚊半西雙菜都可以，唔算貴。嚟教人買餸嘅時候冇白心、短腳、乾水咁就得㗎啦。呢度仲有煎豆腐添，2蚊半冇嗰個咁靚，我覺得。又或者枸杞葉，個市場大喎，後邊原來都仲有賣肉嘅。見到比較平嘅砂糖桔，10蚊3斤，左邊係5蚊1斤，5蚊唔買啦。仲有金，唔買住啦，屋企仲有。呢個市場真大，好似行唔完咁。咁啊住喺呢度附近就確實都係真係唔錯，又有美食啦，又有市場啦，又有地鐵站啦。怪唔得人哋嗰個香港果嚟。係，怪唔得嗰位香港觀眾。移居嚟佛山啦，佢揀。其實廣州貴啲啊啲樓。即係點講咧？如果唔係因為我哋自己喺度住，我哋有得住。即係如果要我揀，我都係揀。係，佛山首選，次選中山。3個幾個有一站。嗯。翻屋企揸車要1小時05分喎。當時我哋有諗過去筷子路，不過睇見咁塞車，而且我哋又真係唔係買揮春，所以算啦嚇。或者揸車經過睇下。新年期間翻嚟呢邊飲食都幾好嘅。咁如果咧要喺呢度啊去祖廟咧，就最好就唔好行路啦嚇。有能力嘅就掃部單車，冇能力嘅打部車啊。咁啊打車唔需要好長時間，唔需要花費好多錢嘅啫。咁啊即使好似我哋咁咧，都係一係如果要過去咧，就行路過去，就唔會揸車過去嘅。而家去筷子路咩？依家唔去筷子路，而家大塞車。鏡頭嘅正前方呢度咧，就係普軍呢邊咧，就係普軍公園啊。朝頭早咧，好多人喺度唱歌啊、晨運嘅。有粵劇聽嘅。有粵劇聽嘅，同埋呢個位置咧，仲會有免費剪髮添，剪頭髮啊呢度。呢啲靚樓盤啊，真多，又唔貴。大多數咧都係1萬零蚊，即係二手啊講，置業確實係唔錯。啲站就喺呢度，咁啊好方便啊，穿過公園啊，呢度就係普軍北路地鐵站。咁喺呢度咧，翻到去海珠區，唔係海珠廣場咧，1個鐘頭就到。呢啲樓盤都幾好賣喎，住滿人咯喎。咁啊下邊呢度咧就係舊區啦。喺佛山呢邊開車咧，啲人咧，即係佢冇廣州咁急躁咯。但係咧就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因為咧有好多外地人啊，咁咧佢上唔到牌，因為佢上唔到廣州車牌，即係粵 A 嘅。咁咧佢就會上個佛山牌，包括其實好多廣州人都係咁。如果佢想揸燃油車，佢就可以上佛山牌。咁咧有啲粵 E 嘅車牌咧就會開得好瘋狂，但係大多數都未必係本地人。咁啊，但係一樣你都會見到呢啲奇景嘅。哇！係相比廣州已經係好咗㗎啦，我覺得嚇，即係冇咁瘋狂咯。站都幾密㗎喎，呢度又有一個。呢個係咩地鐵站咧？唔知啊，睇唔到，好多地鐵站㗎佢都。好密㗎。條線。哦，佛山當地本地嘅。因為廣佛線係咁樣㗎嘛，好似係8字咁樣啊。呢條係佛山地鐵啊。佛山地鐵。因為佢佛山咧有幾號線。係啊，佢有幾條地鐵㗎。廣佛地鐵就係8字形嘅，即係好似2條交通軌咁樣。